今日跟阿小肥羊啊去蓮塘。喂，走啦，起步起步。好，跟佢去。買到工地。恭喜發財啊！今日初五啊嚇，大家上蓮塘食嘢係嘛？喂，你得唔得頭型佬嚟嘅喎？長哥。即係附近啊，我哋喺上水，木蓮花盛開。哦，日軍營，好耐冇嚟咯。到咗塱原濕地，大家休息下先。好啦，佢哋繼續整車，我哋去集合其他人先。啊，我哋去到 B 集合坡啊，唉。係咪上水電橋？咁啊，呢邊有一坡負責啊。咁啊，我暫名再領隊先。睇車，過埋，係，好小心。好，到咗蓮塘，過咗蓮塘咧，而家你留翻下低集合。哇，又好爽快嘅隧道啊！直一聲就落咗去啦。長哥，你好，小肥羊。好耐冇見啦，肥安。過完關，第一站就嚟到呢個布克站，今晚都喺度食㗎啦。靚雞研究所啊，又叫雞啦。哦，飲喎！哎呀，死啊！有冇攞起你？粵海水務啊！我哋上咗嚟堤壩呢度咧，休息下。哇，肥翁上咗嚟啊！好意思啫嘛，係咪？有個師傅咧，寫啲字啊，用支大毛筆寫水字，喺 YouTube 睇過，今次第一次見。哇！呢個叔叔犀利啊！師傅叫我即席揮毫啊！我寫咗個水字啊，得唔得 ？OK 啊！你都讚賞我 OK 喎，多謝啊！市人層樓幾高咧？我估應該3米高度啦，個層樓。佢嗰個塔咧就兩個字啊，保持到走㗎啦嚇。呢隻啊，中國戰機。係呢個塔好靚。而家係塔頂，欣賞下呢個深圳水庫嘅靚景先。呢度水庫啊！夕陽無限好，只是近黃昏，我哋準備
去食飯啦。好，而家落去食飯啦。哦，而家去食飯。估下我是誰？今晚我哋咧喺呢間叫靚雞研究所啊，擺2圍啊，小圍養搞嘅，入去睇下咩環境先。你個加多個位咯。冇位咩？哦，2間房啊，分開。唔係啊，每個。哦，一飯，多謝小圍養搞啊！好啊，食飽啊！而家散兵，8點鐘，仲有錢分啊！散兵，而家返蓮塘過關，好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咯〜